我初參與嘅時候咧，其實都唔知係要做啲乜嘢嘅。咁但係CTL 嘅團隊好好啦，咁有好多嘅講座啦，同埋啲嘅培訓啦，同埋啲同事咧做配對啦，同埋即係中間聯絡啊都做得好好。咁令到即係我好快就可以即係上手啦。咁透過呢啲 surface learning 咧，我都發現當中即係比較即係好有趣啦，同埋啲同學真係學多咗嘢。咁同埋又可以即係接觸呢個社區，即係幫到唔同嘅群體。咁所以我覺得呢件 surface learning 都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咁所以我都好樂意繼續參與。科咧就係 personal finance and society 嘅，咁講個人理財啦。咁首先啲同學仔咧，即係雖然都覺得呢一科係好 practical 嘅，即係都好切身嘅嘢啦。即係無論讀邊個學科，其實都需要理財啦。咁但係咧，理財當中最即係重要嘅環節就係講退休策劃啦。咁所以對於同學仔即係未踏足呢個社會工作，咁但係佢就要諗退休策劃，好似好遙遠嘅事。咁但係透過 surface learning 咧，佢哋就去啲長者中心，咁就教一啲咧退休嘅人士點樣去理財啦，同埋一啲退休後可以使用嘅一啲投資產品，即係退休三寶啦。我哋成日聽電視都廣告都成日有嘅退休三寶。咁但係原來好多長者都好陌生嘅，聽到呢啲，咁可能就係其實我啦、學生啦，同埋呢一個服務對象，其實三方咧對於 surface learning 其實都係好新嘅。咁啲中間之間嘅一啲溝通啦，或者 expectation 都會有唔同。咁例如啲同學 expect 去到咧同長者可以有好多時間分享去解釋嘅，但係原來啲長者嚟到咧好急急腳又想走嘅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喺呢個即係學生啦，去到長者中心做服務呢個過程咧，係好有意義嘅。咁我分享少少關於同學啦一啲嘅 reflection 咁樣。咁幾方面啦 ，academic 方面咧，咁佢哋就因為要出去長者中心教啲長者關於一啲投資嘅計劃啊，又或者啲退休策劃理財嘅注意嘅地方啊。咁當然佢哋要對於嗰個佢哋想講嘅產品或者概念要好熟悉。咁同埋呢啲長者一講到錢嘅時候，其實佢都好緊張㗎嘛，咁所以會有好多問題會問我哋嘅同學，咁所以我哋嘅同學咧要預備得好充足，先至可以出去長者中心嗰度做服務。咁所以變相呢啲同學咧對於嗰個課題咧，真係好特別深入咁樣去了解嘅。咁比起我哋即係提供俾佢 lecture notes 啦，或者上堂講嘅嘢咧，佢哋額外自己再 search 更多嘅資料。咁佢哋即係令到佢自己好有信心啦，咁先至出去長者中心嘅服務。咁我都同佢講啦，你一定要提供俾長者嘅資料咧係要正確嘅。咁如果唔係，你哋就變咗詐騙。咁所以佢哋都好緊張啦，即係都確保自己即係嘅認知要係啱。或就算佢哋真係長者問到佢啲問題唔識嘅話咧，佢哋都即時即係上網去 search 啦，或者提供翻啲網址啊，或者係渠道啊，俾長者多啲了解。咁呢個第一咧就係 academic 方面，佢哋真係會深入啲啦。咁第二咧就係佢哋透過同長者之間嗰個溝通咧，其實係一個互相學習嚟嘅。即係除咗佢真係教導長者一啲理財嘅知識。其實調翻轉呢啲長者其實好樂意同佢哋分享人生嘅經歷嘅。咁啲同學仔都好即係開心同佢哋傾偈啦，都了解到原來真係人生唔同嘅人有唔同嘅階段咧，有唔同嘅需要咁樣。咁都可以預先即係俾啲同學仔即係知道咯，即係退休策劃唔係真係退休之後嘅事嚟㗎。咁佢哋可以即係踏出嚟社會做嘢嘅第一刻開始就已經要學識點樣去理財。咁同埋我哋而家都成日講呢個跨代共融啦。咁啲同學仔可能面對住佢哋自己嘅爸爸媽媽或者佢哋自己祖父母，咁可能祖父母見面嘅機會可能都唔係話太多啦。咁但係透過呢一個服務咧，咁啲同學可以接觸到唔同嘅長者，跟住亦都聽下長者佢哋嘅故事分享。咁我覺得當中佢哋嘅學習都係好多嘅。